係如何下載17 Apps？咁點解我咁得閒拍條片呢？就係因為今朝早我上 Discord 咧見到有班師兄啦，就係留言話：哇，我唔識下載喎，可唔可以教我啊？咁之後打落嗰10幾個留言咧，都冇人理佢。咁就我就無聊啦。今日中秋節放假冇嘢做，就抽少少時間拍條片出嚟教下佢哋啦。咁究竟點樣下載呢？如果你係一個正常人咧，你就會透過 Play Store 啦下載打17 Apps，跟住你會發現一個叫做17 Live 咁嘅嘢啦。咁你就以為係呢個啦，咁你就中伏啦。其實唔係，其實係一個吃喝玩樂嘅 Apps，完全都唔知做乜嘅。咁係啦，我唔知點解呢個 Apps 咧個排行咧升到好鬼高啊！即係呢個17 Live，唔知係咪好多人都咁樣中伏，係咁 download 錯咗咧，變咗嗰個 download 個排行咧排到好高啊！應該係嘅啫。咁講翻正題咗先啦。咁點樣先可以下載一個真真正正嘅17 Apps 咧？咁首先你去呢個瀏覽器啦，打17 Apps。之後你會發現一個叫做17 Apps 17你的生活點滴副 APK 下載，你撳入去啦。然之後碌落去，見到一條 link 藍色嘅，撳落去，係啦。然之後撳 download 啦。OK，係啦。好，你撳咗 download 之後咧，佢就會 download 啦。download 緊啦。好，download 完。咁 download 完咧就會有個咩下載完成咁樣撳佢啦。之後佢會彈咗呢個咁嘅嘢出嚟，你就撳設定。碌去下面有個叫做未知的來源嘅，剔咗個框佢，係啊，撳確定啦。跟住下一步安裝。好，裝完啦，之後撳開啟。開啟咗之後呢，就有一堆廢話，唔使理嘅，撳繼續。呢啲廢話唔使理。係啦，撳完之後呢，你就會見到兩個選擇啦，註冊你嘅帳號啦 ，Facebook 登入。Facebook 登入呢，就可以揾翻你啲 friend 嘅，咁就方便啲，我就建議你 Facebook 啦。好啦，撳咗之後。係啦，入到去呢，左下角呢有個叫做放大鏡咁嘅公仔啦，咁撳下佢啦。咁其實呢，入到去呢，佢呢個 Apps 嘅功能呢，其實同 Instagram 呢係真係99% 相似。咁啊？剩翻個1% 係咩呢？就係嗰個直播功能，就係佢咁紅嘅原因啊！就係嗰個直播功能。咁撳入去睇下先啦。直播功能有咩咁紅嘅原因呢？有好多人係做直播啦，有台灣人啊、香港人咁嘅。咁就睇下啦，有啲咩一堆人。咁咧，其實咩人都可以做直播嘅，你都可以攞部電話做直播。係一堆人啦，求其撳，哇，幾狼，
咁就係啦，有男有女啊，有啲貓啊咁，求其撳一個啦。結束咗。係啦，有啲睇下先。係啦，咁下面啲心心咧，其實係即係你可以撳佢嘅，就可以好似打上佢啦咁樣。係啦，呢個冇乜嘢睇，出翻去先。咁我之前訂閲咗一個嘅，應該有啲嘢睇。係啊，呢個好似。呢個好似係香港人嚟嘅，咁就係啦，有嘢睇啦，跳下舞咁咯。咁啊好多，你見到好多心心咧，即係啲人打賞佢咯，係咁撳啲心心。呢個 Apps 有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你越有多人睇咧，就可以賺越多錢㗎。咁當然你可能成0.0000幾蚊咁樣啦，港紙啊講緊，即係可能你玩1萬個心先等於1蚊雞港紙咁樣，唔知點計咧，總之係可以嘅，即係賺好多錢。咁你如果身材好啊靚嘅話，就多人睇啦。而家就應該睇下咩睇，大致上係咁咯。係啊，咁嗱，佢同 Instagram 有個唔同嘅地方咧，就係 Instagram 咧，你撳讚咧，只可以俾一個讚嘅啫。但係如果你呢個 Apps 咧，係可以讚無限個讚嘅，即係嗱，你而家見到711個讚啦，你撳乜嘢712，撳兩嘢713，咁多嘢714，狂撳就可以好多個嘅。大致上係咁啦，咁點樣直播咧，或者擺相咧？咁就見到中間有個好似高登咁嘅笑口細細咁嘅公仔，撳下佢，之後有3嚿嘢，左上角就係影相啊嗰啲拍你嘅相啊，右上角就拍片啦，下邊嗰個 live 咧就係直播咁咯。咁如果你自問有啲嘢俾人睇嘅，咁你咪撳個 live 咯。咁係啦。呢條片就大概係咁啦。咁其實點解啲人玩呢個 Apps 咧？男嘅就梗係上嚟睇嘢啦，女嘅就梗係想 show 嘢啦，係嘛？咁就係啦，新屎坑嘅你都可以參加玩下嘅嚇，玩睇下咯，冇所謂，又唔使錢係咪先？咁就係啦，直播完啦，希望大家下次捧場多謝大家，多謝收睇。